Hello，各位朋友好，歡迎嚟到我嘅頻道 Jessie and her Tarotland。係想同大家講句唔好意思啊，永遠都係開頭唔好意思。4月份咧比較忙啦，咁啊冇做到個 Tarot readings，因為3月尾嗰陣時翻咗香港，咁跟住4月頭咧屋企人又嚟探我喎，咁我哋就留咗段長嘅時間啦喺 Bangkok，咁啊玩得好開心。跟住之後自己又接咗個 project 啦，都比較忙，所以就唔得閒做呢個 readings。咁唔緊要，今日5月1號，咁我就準備做翻一個5月份嘅 general readings 俾大家，睇下5月份大家有啲咩要留意啦。好，我哋今日都係照舊啦，有3副牌啦，就係呢個1號牌啦、2號牌啦同3號牌啦。揀啱嘅朋友咧，我哋就會開牌啦。好，提一提大家啦，開始之前呢個只係一個 general readings，就未必人人共鳴嘅，請接收你覺得啱嗰啲就 OK 啦。好，1、2、3，我哋開牌啦。Hello，大家好，抽到2號牌嘅朋友，你哋好啊！唔知你哋5月份有咩要留意，同埋有咩好事等緊你呢？我哋即將開牌啦！開牌之前提一提大家啦，呢個只係一個 general readings，就未必人人共鳴嘅，請接收你覺得啱嗰啲就 OK 啦。好啦，今日咧會有Angel Answer Oracle card 啦，有 Moonology card 啦，同埋塔羅牌啦。咁我其實睇住5月份 Moonology 有咩提示俾你先？呢個咧就叫做 Nothing is yet set in stone。塔羅牌部分有啲咩咧？呢個咧就叫做 The Star 逆位啦，其實亦都係一個 healing 嘅牌啦，不過你好似暫時就未得嘅。Nine of Wands 正位啦，呢個就係 Page of Cups 逆位，呢個咧就叫做 Five of Swords 正位，5劍正位。嗱，呢兩個咧我哋陣間先解。睇咗你嘅塔羅牌同呢個牌先。Nothing is yet set in stone，即係話好多嘢咧都仲可以改變嘅，因為好多嘢都仲未定嘅。而我喺呢個塔羅牌睇到啲乜嘢咧，就係話你有個 Star card 啦，其實 suppose 係要療愈，但係好似仲未。我係覺得你而家呢一刻咧，唔知你係因為愛情一定事業啊，你係有一個壓力喺度啦。其實你而家個邊緣就係話。你喺度諗緊要唔要離開，要唔要分手，要唔要辭職嘅情況咯。其實咧，我就 depends 你乜嘢情況啦。如果你工作方面嘅，其實你係真係覺得而家係好唔中意佢一個環境。其實你到底有冇了解過你唔中意啲乜嘢先至走咧？定係你純粹一句唔中意唔老禮哦唔撈啊就咁咧？其實愛情亦都係一樣啦。究竟你有冇了解過乜嘢問題令你有好大嘅壓力，或者乜嘢問題令到你好想去分手？個原因係乜嘢咧？定係你係覺得一個唔滿意就係分手啦？呢啲情況，你呢啲要小心啊！其實 nothing is yet set in stone，即係話其實好多嘢都係仲可以翻轉頭，仲可以補救。唔好話補唔補救，而係話就算你決定要離開之前，我希望你能夠了解到底乜嘢問題令到你有咁嘅諗法，同埋到底係咪呢個問題而令到你真係非走不可咯？定係其實如果你了解咗個問題，定係你有冇方法可以去做到一啲補救啊，或者 compromise 嘅嘢，令到一段關係可以繼續走落去，而唔係一個唔啱就 run 走咗去。其實如果咁嘅情況，你有時一個唔落咧就走咗去，好似我唔中意呢份工，咁你唔中意啲乜嘢先得㗎？咁你走咗去，你去好求其啊，好快咁就去接工翻第二份工。其實你好多時有啲嘢你未解決一個問題，你去到第二個地方咧，就會重複發生同一件事。咁唔通你下次你又係咁，再下次又係咁？咁所以其實呢度咧個牌就係話，無論你做乜嘢決定之前咧，你可以諗清楚到底係乜嘢原因，你要了解到個問題係乜嘢，同埋個問題究竟係你能唔能夠去解決，或者你能唔能夠改變，讓自己做得更加好咧？如果你真係了解咗個問題，愛情如是，工作如是，親情如是。如果你真係解決到個問題所在，知道個問題所在，嘗試去解決，解決唔到嘅，你先至去 run 咯，就唔係一嚟就 run 咁樣樣咯。其實上天好公平嘅，你唔學識一件事咧，你去到邊度都好，佢會重複又重複咁發生，直至你學會為止咯。咁咧，其實呢度咧就係叫你啦，避免你將來不斷咁重複又重複做呢件事。其實希望你咧離開之前諗一諗，
到底你可唔可以改變一啲嘢？如果得嘅，你可以嘗試咗個方法先啦；唔得嘅，先至去離開咯。咁我哋就可以睇下 Angel Answer Oracle Card 有啲咩提示俾你啦。Not the right time. Ask for help from others. 就如頭先咁講啦，你想 run away，but it's not the right time。最少你最少要了解到，你解唔解決到個問題都冇問題，最少你要了解到底乜嘢令你有咁嘅想法啦。諗唔通，又或者 share 你嘅 situation 同你嘅朋友或者同啲專業人士講，可唔可以幫你？有冇啲意見？有咩 suggestion 係可以俾你嘅咧？去處理得更加好呢？將件事就係咁樣樣咯。咁所以其實咧，就算你而家咧拗爆頭都好，好煩惱都好啦，其實你就咁走咗去都唔係一個合適嘅方法咯，亦唔係一個時候咯。因為呢度就話俾你聽 ，before you leave, before you go，你仲有好多方法去解決咯。好，呢個咧就係2號牌嘅朋友啦，5月份需要留意嘅地方啦。咁我希望你中意個 readings，如果中意嘅可以 like、share 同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亦都可以留言嘅。咁啊，多謝你嘅時間，我哋6月再見啦。Hello，選擇1號牌嘅朋友，你哋好啊！唔知你哋5月份有啲咩好事會發生呢？咁我哋即將開牌啦。咁開始之前提一提大家啦，呢個只係一個 general reading，就未必人人共鳴嘅，請接收你覺得啱嗰啲就 OK 啦。好，咁我哋由 Moonology 嘅部分睇下你有張咩牌啦。呢個咧就叫做 A Time for Healing，你需要去痊癒啦。好，咁我哋睇下 Tarot card 部分有啲咩啦。就有一個叫做 Page of Material，即係Page of Pentacle 啦，逆位啦。跟住有一個咧就叫做 Knight of Voice，即係Knight of Swords 啦，劍嘅騎士啦。跟住有一個叫 Two of Voice，即係2號劍嘅逆位。跟住呢度咧就有一個叫做 Justice 嘅逆位。嗱，仲有2張 Angel 牌喺度嘅，咁呢2張咧就晏啲先開啦，改完呢度先。咁其實咧，你今日啲牌咧就好奇怪嘅，全部都係逆位牌嚟嘅。咁首先5月份注意咩咧？就係 It's time for healing，即係話如果你有啲咩唔好嘅嘢啊，係時候咧要讓自己去好翻啦。嗱，首先呢度咧有個叫做 Page of Material 同埋一個叫 Knight of Swords 啦，2張都係 court card 啦，代表人啊，你會接觸到嘅人或者係一啲事情啦。咁其實好可能咧係一個叫做 Capricorn 咧，太陽月亮上升星座係 Capricorn 嘅人啦，同埋一個太陽月亮上升星座咧就係一個風象星座嘅人，包括 Libra、Aquarius 同 Gemini 嘅人啦。你可能會丟棄呢2個人啦。咁其實咧我就會見到一啲事情咧，就係話嗱，我唔知你中間發生咗啲咩事啦，可能係朋友之間嘅關係啦。你覺得好似被背叛嘅感覺。同埋咧，呢個 Two of Swords 咧，你係個逆位啦。其實你見到有正反兩邊，我覺得咧，佢呢度就係話唔知你哋中間發生咗啲咩事情啦，令到咧你好似轉咗牛角尖啊！你咧就係睇到一啲負面嘅嘢，同埋因為一啲好少嘅事情咯，你就會覺得好似佢哋夾埋去恰你啊，又或者佢哋俾一啲 advice 你係唔中意聽，你又覺得可能人哋係妒忌啊。你總唔知你就係覺得係聽唔入耳啦，同埋你係會諗到 negative sign 咯，同埋你係會覺得點解好似好唔公平嘅？點解我對佢哋咁好，結果佢哋係咁樣話我啊，俾啲咁嘅意見我啊，類似係咁嘅情況咯。咁其實咧，總之咧，其實件事咧就係發生咗噶啦，應該係3月、4月事情嘅時候係發生咗啦，會同呢2個人咧有一啲唔好嘅事情發生，好似係爭執啊、嗌交啊，可能係細見到我哋約埋去食 buffet，點知大家意見不合咁啊，一時鬧反咗，咁你覺得好唔公平啊？點解你唔可以就下我，就我一次都唔得，而咁樣發脾氣？其實咧，人大咗咧，其實出去玩就更加。大家開開心心咪算咯，將就下咪算咯。咁其實又唔會諗，又唔需要諗得咁大，好似人哋對你唔好咁樣樣。即係大家可以去諗辦法去 compromise 咁就得噶啦。如果係真係唔啱嘅，咪慢慢傾到啱咯。咁我覺得你就好似因為一啲事情咧，而令到你轉咗牛角尖咯。同呢2個人嘅關係。好啦，咁我哋就睇下 Angel card 有啲咩提示俾你啦。Ask your angel， 問下你嘅天使。Recovery 嗱，其實呢2張牌咧都係好 match 㗎。其實就洗牌出嚟一個 time for healing，一個 recovery，就係話如果你喺一個 ill relationship 裏邊咧，其實即係如果係同啲 friend 即係
好似頭先嘅 scenario 啦，就係吹吹下水，一言不合，大家唔出聲，唔揾大家，其實唔需要咁樣。我想你明白一件事，其實人越大咧，越難揾到朋友。咁我亦都唔係叫你去樣樣去遷就，而係我哋同人相處嘅時候咧，我哋唔使樣樣嘢都扯到咁行，亦都唔可能話人人樣樣嘢都要就你。其實我哋可以諗個辦法，去慢慢坐低傾下，我哋做啲乜嘢好啊？有啲咩對我哋三個都可以即係得到最多嘅 get 到最多嘅嘢，咪一齊去做咯，而唔係話我次次都我去將就呢點嘅問題而去嗌交咯。又或者如果你覺得真係覺得同呢班人係相處唔到嘅，直接簡單啦，just leave，離開呢班人咪得咯。咁你使乜咁生氣咧？即係我又覺得，如果係因為咁樣樣，你令到自己情緒唔好啊，發脾氣啊，其實人哋係唔會在意嘅，只有你自己一個人去在意。咁所以我覺得你自己要去衡量下啦。你喺呢個 relationship 友情又好，乜嘢都好，你覺得你值唔值用啲時間同佢哋去真心大家坐喺度傾？如果唔值嘅，你諗都唔使諗，直接走就得噶啦。It's time for healing，即係唔需要喺執住。點解成日都問人哋點解對你咁差呢樣嘢？有時啲嘢唔夾就係唔夾，冇原因，冇得點解。同埋唔好將就，唔好真係成日都逼自己。若然你喺一個 situation 入邊覺得永遠都係付出，你係付出，人哋唔就你。如果你亦都問過佢哋點解都會係咁，亦都覺得佢老孔要你走嘅，你覺得唔適合嘅，你咪離開咯。冇人叫你逼你自己夾硬要停留喺一個咁嘅 group 入邊噶嘛。咁所以唔好生氣咯，走出一啲咁嘅唔好嘅 relationship 咯，包括友情嗰方面咯，就係咁啦。好簡單，呢個就係5月份你要留意嘅地方啦。莫生氣，唔需要生氣㗎，記住啦。咁希望你中意我 reading 啦。如果你中意嘅，可以 like share 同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啦。Hello，選擇3號牌嘅朋友，你哋好啊！歡迎嚟到我嘅頻道 Jessy and Her Tarotland。咁呢個咧就係你哋5月份嘅 Tarot Readings。咁睇下你有咩好事發生啦，又或者有啲乜嘢需要值得留意嘅地方啦。好，開始之前提一提大家啦，呢個只係一個 General Readings，就未必人人共鳴嘅，請接收你覺得啱嗰啲就得啦。咁我哋有 Tarot card 啦，有 Moonology card 啦，有 Angel Answer Oracle card。咁我哋 start with the Moonology。A new start is coming。新開始嚟緊啦，咁你塔羅牌部分有啲咩咧？好，呢個咧就叫 The Magicians，就 number 1。雖然係逆位，但係咧即係話你 manifest something，即係有啲嘢將要發生啦，好嘢嚟嘅。Temperance 節制啊，逆位大卡2個 major arcana，Five of Wands，權杖5正位啦，同埋一個 Four of Swords 係個4劍。嗱，其實睇到啲牌咧，我係覺得一樣嘢咯。A new start is coming。我諗係有啲朋友咧，應該係會5月份係返新工。我覺得就係咁樣樣咯，即係非常簡單。我只係覺得係一個你係 manifest 緊一啲嘢啦，同埋你休息咗一段時間，如果你正位嘅時候咧 Four of Swords 咧就或者係講緊你會係休息啦。但係將4劍逆位嘅時候，即係劍退落嚟咧，就係你已經係 ready， you are ready to have a brand new start。你已經係準備去一個新嘅開始啦。我睇得出咧，點解我會覺得係工作運咧？其實係一個 warn 喺度啦，同埋你係 manifest something new。其實我覺得你應該係直覺咯。當然啦，我唔知你發生咩事啦。你嗰個 new start can be anything，因為呢個只係大眾占卜啦，我唔會知道你係啲乜嘢，唔知你有咩背景，但係我只可以話俾你知，你5月份有 new start，而呢個 new start 係好大機會係一個工作嘅 new start 啦。而你亦都係休息咗一段時間嘅，咁你亦都準備好啦。同埋我睇得出咧，你如果係工作方面咧，你之前嗰份工咧係絕對係做得非常之唔開心嘅，日日都喺度，可能間公司好亂啦，啲嘢唔清楚啦，咁壓力又好大啦。其實我覺得係主要係上次嗰份工令你元氣大傷嘅原因咧，係應該因為一啲人事是非嘅問題，令到你係好唔老禮，咁亦都令到你好煩惱，亦都係因為呢啲咁嘅問題令
即係令到你會係嗰陣時係做一個裸辭嘅決定咯。咁啊，所以都休息咗一段時間。我就唔覺得你係一個工接工嘅情況咯，應該係唞咗一排，咁啊準備開始去一個新嘅地方，有個新嘅開始咯。未必係一個新工嘅，或者係你自己開始創業咯。即係覺得，唉，打工都度度都咁多西人嘅，即係你都避無可避，咁不如試下自己 start something new，或者自己做自己老闆，唔出奇。你覺得 OK 就可以嘅，咁充滿信心嘅，我覺得你都咁。其實主要咧，我就會覺得三號牌好簡單，就係工作上可能會有個新開始咯。咁我哋睇下 Angel Answer Oracle Card 有咩提示俾你啦。第一張咧就叫 Let Go，Abundance，好啊，恭喜你啦。Let Go 咧就係話，因為你終於都可以放低以前嘅包袱，亦都放低以前好唔中意嘅嘢，或者以前嘅憤怒啦，或者以前種種嘅嘢。Just let it go，just let go。你唔會再黐住喺以前嗰種唔開心嘅情緒，你終於都行出嚟啦。可能以前你工作方面啊，就係人事上好多嘢令到你好唔開心，亦都令到你諗咗好耐，究竟係咪自己做得唔好？點解啲人會咁？其實我話俾你聽啦，人咧去邊都係一樣，度度都係一樣，睇下你遇唔遇到，或者嗰啲人嘅西嘅程度係有幾多嘅。其實你去到邊咧，總之你 work with people，你就會有呢啲咁嘅問題發生。咁但係咧，我覺得你好好嘅一樣嘢咧，就係話你即係決定 let go 咯，真係唔會再受呢啲咁嘅人事問題去困擾。Let go，just let go，就去有一個新嘅開始咯。而呢個新嘅開始咧，Angel Answer 話俾你聽咧，其實你係好富有，可能去到一份好筍嘅工，你嘅人工比而家高好多。又或者你真係我頭先講你自己創業，自己做老闆，你係個收入係唔差得過以前打工嘅，都係好好嘅。可能以前積落好多人脈關係啊，令到你會有一啲唔錯嘅收入咯。咁總之，無論你係去新工又好，自己創業又好，呢一個係一個好好嘅有一個好好嘅回報咯，abundance 咯。你會無論係心靈上嘅富有啦，或者實質上嘅富有啦，你都有咯。所以我恭喜三號牌嘅朋友啦，今日最好牌就係三號牌嘅朋友。咁如果你中意我 reading，可以 like share 同 subscribe 啦，或者留言睇下準唔準都得噶，揾我吹下水都可以嘅。咁咧今日就係咁多啦。如果中意我 reading，like share 同 subscribe 啦，多謝你哋，我哋下個月再見啦。